叫做 Ann 啦。我都好感恩主啦，又好感恩多謝阿婷婷啦，同埋 Jackie 啦。其實我身體好多痛症嘅，之前都有分享，因為我做呢份工作好多勞損。我初初咧，即係佢哋講我都係半信半疑，咁但係又即係我針灸咧，1個禮拜針2次嘅針灸，咁每一次針灸都500蚊，1個月平均針4次至6次，你睇幾多錢？500蚊一次喎，平均都3、4次。我有半年，差唔多每個月都用3000蚊去針灸。針咗好，但我工作上有勞損，甚至針灸嗰個師傅叫我休息，咁我都曾經真係好痛，休咗2星期。但係我休咗息，我始終要生活㗎嘛，唔可以長期休息。如果唔係份工都冇埋，咁我就針少咗啦，就可能1個禮拜返3日工，1個禮拜針1次，咁都針咗半年，都用咗好多錢。咁好感恩咧，有一日咧同阿Jackie 啦、婷婷即係講開我啲骨痛啊。咁佢就介紹我不如你試下呢部機啦。咁佢講俾我聽，我話幾多錢啊？1000蚊，我都要諗一諗。1000蚊美金8000蚊喎，即係等於我半個月糧。但係佢分析，佢話你針灸1個月都幾千，不如你試下呢部機啦。咁我就係一個信就去試咗之後，我覺得好奇妙喎。其實我試咗2日，我覺得啲手腕呢啲咧，因為我有類風濕關節炎，同埋咧我係好多痛症，可能係肩周炎啦。咁我用咗2日，覺得隻手咧拎嘢冇咁痛，改善咗。咁咧跟住我就繼續用，其實用咗1個禮拜，我覺得好奇妙，改善咗喎咁。咁咧但係咧菠蘿蓋咧反而就痛咗，因為我貪心，一開頭就開5度、7度，即係好轉反應，好痛。咁後來我同佢哋講翻，話你開5度，咁我連續用咗3日5度，冇咁痛喎，好奇妙。咁跟住繼續用啦，其實我用咗3個禮拜，我有腳趾外翻，隻腳係彎嘅，彎到啲筆咧可能即係會攣咁嘅。咁我用咗3個禮拜，因為我好奇妙，我諗住平時我着36號鞋，竟然咧我諗住買鞋買大啲，隻腳冇咁痛。但係睇翻隻腳細咗喎，咁我咧再研究下，原來我腳趾外翻係好咗。腳趾外翻？係隻骨係歪㗎。OK。直頭歪咧，我腳趾係黐埋嘅。但係咧，我而家啲腳趾有罅嘅。即係我都同好多個伙伴分享。跟住而家咧，我用咗大概係4個至5個星期啦，我隻腳趾咧係冇咁痛，同埋咧行路咧係好咗好多。所以我好感恩咧認識 Olila 啦，又多謝啲伙伴不斷咧都會提點我啦，點樣用啦，同埋我身邊即係好多痛症，咁我都介紹咗好多嘅朋友用呢個P90機啦，咁佢哋都覺得好好啦，好快速去改善自己個痛，所以我好感恩啦，多謝介紹我哋認識Olila，就多謝好多嘅伙伴啦嚇，我分享呢度，又多謝火哥啦，即係佢都好熱心去鼓勵我哋嘅，好感恩。好 ，thank you，感謝。咁我相信啦，即係嗱聽到嘅痛症啦、類風濕關節炎啦，甚至腳趾外翻都係有改善，咁所以真係如果係你識得身邊有啲人咧，佢即係勞損啊、痛症嗰啲人咧，真係好有幫助。OK 嗱，咁有冇其他人想再去？